大家好啊！我今次又嚟拍片啦。我用呢度去等。點解唔撞得下佢就死啊！你條仆街啊！真係啊！仲秒咗你！你條仆街啊你！你條仆街啊你！哎呀！仲放揾晒添！死你仆街！啊 ！Fuck you！食屎你！啊！終於死咗一條友。啊！嘣！死晒！嘣！死咗！咁快打boss？卡嚟㗎？咩意思啊？點解會喺個石頭嗰度彈出嚟㗎？好恐怖啊！係咪撞咗鬼啊？啊！死啦條閪友！死啦你啊！死啦！又叫個蠍，叫條蠍子出嚟講乜鬼啊！耶！秒咗隻 boss！死啊 ！Oh my god！你睇死啊你仲唔死我切你條 G 啊！仲未？Oh shit！我去死啊！啊！
Well done.死你！咁都唔死，你條臭閪！哎呀，隻 boss 剩返最後一條，殺咗佢啦！衝啊！秒殺，收聲都唔知喎，仆街！贏咗了 ，yes！嘔血！我嘔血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